現時喺市場上可以做到廣東話即時對話嘅 AI 只有兩個嘅啫。第一個咧就係 ChatGPT， 另一個係比較少人知道咧，就係屬於 Google 嘅。ChatGPT 嘅語音喺2個星期前有個更新，而家佢嘅對答係更加流暢。今次影片咧，我會測試下呢2個 AI 工具講廣東話講成點樣。嗱，呢個測試咧，我會分開4個部分嘅。第一就係喺對話期間睇下佢識唔識得上網去揾資料，跟住我會試下一啲佢之前做唔到嘅嘢，就係叫佢唱歌同埋扮動物嘅叫聲。最後我試下叫佢做即時翻譯。嗱，呢2個工具都係免費用嘅，咁你進入去 chatgpt.com 就可以噶啦。嗱，喺度補充一下。好多人以為喺手機度使用嘅時候咧，一定要 download 嗰個手機 app， 其實係唔需要嘅。你喺手機度打開你哋嘅瀏覽器，輸入 chatgpt.com 咧，你都可以使用到呢個語音對話。咁你入咗去之後，點擊右下角撳 Use Voice Mode， 然之後見到呢個藍色嘅圓圈出咗嚟，就可以同佢對話噶啦。跟住落嚟，我試一試。喂 ，Hello ChatGPT， 你識唔識聽廣東話？我識聽廣東話㗎，你可以用廣東話同我傾偈，完全冇問題。有咩想同我分享啊？嗱，跟住咧，我試下叫佢上網揾資料，同我睇下今日 Bitcoin 幾多錢？今日比特幣咧大概係每枚104,940美金左右嘅，仲比尋日升咗少少喎。最高同最低價都有啲波動嘅。如果你仲想知更新嘅價格咧，我都可以再幫你揾下。嗱，喺度咧，你聽得出佢嘅對話係自然咗好多嘅，佢會有嘅啊、咁咧啊，同埋有陣時講嘢嘅時候咧，會有少少笑住講嘢咁啊語氣喺入邊嘅。跟住落嚟咧，我哋測試一下之前版本做唔到嘅嘢，就係唱歌啦。嗱，跟住落嚟咧，我會同你玩一個遊戲，就係我唱第一句嘅歌詞，然之後咧你就唱埋成首歌落去。啊哈，呢個遊戲聽起嚟都幾有趣喎，我會盡力接住你嘅歌詞㗎，但可能會有啲搞。可能我嚟咯。祝你生日快樂，祝你生日快樂，祝你生日快樂，祝你幸福快樂。我哋一齊唱埋生日歌。好啦，跟住咧，我哋試下第2首歌啊。Let it go, let it go. Can't hold it back anymore. This is such a fun game. Let me know if you want to keep going or try something else. 試下唱埋成首副歌落去啊。All right, here we go. Let it go, let it go. Can't hold it back anymore. Let it go, let it go. Turn away and slam the door. I hope you enjoyed that little sing-along. 嗱，跟住咧，我試下同你玩第2個遊戲。我講一個動物名稱，然之後咧你就扮嗰個動物嘅叫聲。呢個聽起嚟都幾趣喎。你隨時講一個動物嘅名稱，我就會試下扮佢嘅叫聲，玩下都幾好玩。貓。喵，好，我成功扮咗隻貓嘅叫聲啦。狗啊。汪汪，我又變咗隻狗啦。呢個遊戲真係幾搞笑。獅子。有其他動物嘅話，隨時再嚟挑戰我啊！獅子。哇！我而家變咗獅子嘅叫聲，希望我嘅模仿有嚇到你啊！如果仲有其他動物，嗱，跟住落嚟呢，你同我做即時傳譯，咁我會講廣東話，你幫我即時翻譯做英文。Got it. I'll translate whatever you say in Cantonese into English right away. Let's do it. 今日好高興嚟到呢度分享。I'm very happy to be here today to share. 今日咧，我會分享最新嘅 AI 技術。Today, I will be sharing the latest AI technologies. 當中咧會包括分享 OpenAI 同埋 Google 最新推出嘅模型。This will include sharing the latest models released by OpenAI and Google. 如果大家遇到咩問題咧，都歡迎去發問。If anyone encounters any issues, please feel free to ask questions. 嗱，喺度咧聽出咧，其實佢做即時翻譯係非常之好嘅，基本上可以取替咗真人嘅即時翻譯，佢嘅速度好快啦。翻譯出嚟嘅意思好貼近到我嘅原意。如果你去旅行嘅時候攞嚟做翻譯咧，真係一流㗎。或者你而家要學外語，你要練習講英文、日文、韓文嘅話咧，攞嚟做練習咧都係十分之唔錯。嗱，咁你同佢完成咗對話之後咧，你會睇得翻嗰個文字嘅版本，你亦都可以更改嗰個語音嘅聲音嘅。咁你撳去右上角撳設定，喺左手邊咧撳 speech， 喺度咧你就可以去轉換其他嘅聲音。咁你可以撳 play 掣啦，去聽下嗰把聲你中唔中意啦。跟住落嚟我哋測試第2個廣東話語音工具。咁呢個模型咧係屬於 Google 嘅，咁你需要進入去 Google 嘅 AI Studio 之後，去左手邊撳 Stream， 然之後咧喺右手邊咧就要選擇佢哋最新嘅模型，就係 2.5 Fresh Preview
Native Audio Dialogue 嘅。下邊你可以揀唔同嘅聲音啦。嗱，如果你想去上網揾資料嘅話呢，你要喺下邊開呢個 Google Search 嘅功能俾佢嘅。然之後呢，喺度呢，我就咁 talk 就做同樣嘅測試啦。喂，Hello， 你識唔識得聽廣東話？我明白廣東話，你有咩問題咩？可唔可以同我上網 check 下 Bitcoin 今日幾多錢啊？而家 Bitcoin 嘅價錢大約係104000幾美金一個，佢嘅市值係已經去到2萬幾億美金。過去24小時佢嘅交易量係有成400幾億美金，佢嘅價錢係會跌上落。最近24小時跌咗0.178仙。如果你想知道，跟住落嚟呢，我會同你玩個遊戲，就係呢：我唱第一句歌詞，然之後呢，你就繼續唱落去，完成埋成首歌。好啊，你想唱邊首歌？好啦，我第一句歌詞係咁樣嘅 ：Let it go, let it go, Let it go, let it go, can't hold it back anymore。成首副歌唱埋佢啊 Can't hold it back anymore. Let it go, let it go, turn the lights and close the door. I don't care what they're gonna say. Let the storm rage on. 跟住落嚟咧，我同你玩第二個遊戲。我咧就講一個動物，然之後你就模仿嗰個動物嘅叫聲。好啊，你想模仿邊個動物嘅叫聲啊？狗、汪汪汪、貓、喵喵喵、獅子、咩咩咩、獅子、晒氣啊！你想抗雞嗎？獅子啊 ，lion。好。OK。跟住落嚟呢，你要同我做即時傳譯，咁我會講廣東話嘅，你幫我即時翻嚟做英文。好啊，冇問題，你可以開始講啊。好，歡迎大家嚟到今日嘅講座。Welcome everyone to today's lecture. 今日呢，我會分享最新嘅 AI 技術。I will be sharing the latest AI technologies. 我會分享 OpenAI Google 最新推出嘅語言模型。I will be discussing the latest language models from OpenAI and Google. 如果大家遇到咩問題嘅話咧，歡迎喺最後發問。If you have any questions, please feel free to ask at the end. 嗱，整體而言咧，大家會聽得出喺 Google 嗰邊咧，嗰個廣東話係冇咁純正啦。至於喺翻譯呢一個 task 入邊咧，我認為兩個工具都差不多，但係我自己偏好就中意 ChatGPT 多啲。我覺得佢把聲咧係比較自然嘅。嗱，呢兩個工具都係免費使用。嗱，歡迎大家測試後留言話翻俾我知，你覺得邊一把聲音講廣東話係你認為最好嘅？嗱，其實現時嘅 AI 咧，唔單止淨係文字對答，仲可以聲音啦，甚至乎咧可以開住個鏡頭去進行對話嘅。嗱，如果你想學習更多嘅 AI 技術，點樣應用到去日常嘅工作入邊咧，歡迎參加我哋7月5號星期六嘅課程。咁呢個課程呢，我哋重新整理過，係叫做 AI 升級轉型1日嘅工作坊。咁之前呢係4個鐘嘅，但係我哋發現呢，好多時候4個鐘都唔夠講，所以我哋直接咧將個課程呢係變咗做1日嘅工作坊。參加呢個課程呢，你係唔需要有任何嘅 IT 背景，你完全冇用過 AI 都冇問題嘅。嗱，喺呢個工作坊入邊呢，你會透過好多嘅職場練習，由淺入深去了解到AI 有啲咩功能，同埋點樣應用到去工作嘅層面上面嘅。嗱，我呢個課程嘅最大特色呢，就係我哋唔主張死記 prompt 嘅，而係你成為咗一個管理者，你去管理呢個 AI 去替你工作。呢個課程呢，亦都唔會賣弄術語，同埋唔會齋講理論嘅，而係好多職場嘅練習，同埋咧會用最淺白嘅方式去演繹。如果想了解更多關於呢個課程嘅內容嘅話呢，歡迎點擊影片下邊嘅連結。下次影片再見。